啊，俾新嘢路俾你。芝士蒜蓉，又有嘅匙羹，匙羹，你話要我數啊？就咁倒落去咪得咯？就咁倒。係啊。啲蛋定咩嚟㗎？係好難控制。啲蛋漿嚟㗎。唔係牛油。哦。橄欖油嚟先，隻得唔得啊？唔係用呢個咯。繼續錄。叫炭燒啊！竹炭嘅花生，真係第一次見，第一次聽。嗰陣依刻食嘅，但係味道好似差唔多。呢間係幾廿年㗎啦。台灣同中國。幾多要？呢個唔使咁高啊，要300。哦，得啦，而家。鉗啦鉗啦挑。一睇邊分豬肉。串菜誒呢個一齊嚇。呢個冇屎嘅，但係冇屎佢唔知食邊嚿喎又。咁都唔怕啦。阿玲又係唔食屎嘅。試啊！呢個幾生下㗎啦？呢個係啊，呢個冇事。芝士龍蝦、粟米蝦、牛扒，偏紅色，正。香港而家興㗎嘛，好好食嘅糖水，唔甜㗎。咁啊唔好。